當世界都閂晒燈，歡迎調頻嚟到熄燈後嘅收音機。我係阿書啊。今日嘅深夜，唔知聽緊我講嘢嘅你覺得好唔好呢？係咪剛剛應酬完一場令你覺得好攰嘅聚會，返到屋企一個人坐喺個客廳度鬆一口氣呢？今日戴住面具迎合世界，你對眼同個人都好攰啦。聽阿書嘅話，將手機放埋一邊，合埋對眼。今晚冇需要睇畫面，純粹用耳仔聽我講嘢就得㗎喇。老實講，前幾日我做咗一件好痛快嘅事，我將自己電話裏面嘅朋友圈90%都全部刪晒。換作後生嘅時候，我絕對唔敢咁做。後生嘅時候，我哋總係好害怕落單，總覺得朋友越嚟越多越好，所以我好努力去應酬嗰啲根本唔想笑嘅飯局，去附和嗰啲冇意義嘅人。但係活到今日，經歷過生活嘅風風雨雨之後，我越嚟越明白，外面嘅世界誘惑實在太多，人煙亦都好嘈雜。好多人留喺你身邊，平日對你嘻嘻哈哈，其實都假到不得了。我自己都係一個過來人，我自己以前都經歷過好深嘅人生低潮。當你真正跌落谷底嘅時候，最無助嘅時候，你先會突然之間認清晒所有你身邊嘅人。喺你風光嘅時候，每個人都對你好好，你就會清清楚楚睇得出邊個朋友係真心幫你，而邊個只係冷眼旁觀，甚至走得最快嗰個。嗰一刻你先驚覺，原來而家嘅人生活可以覺得咁虛偽咁假。既然一隻手又要顧住工作，一隻手又要頂住生活，女人嘅精力已經有限啦。點解我仲要嘥晒呢啲時間，浪費喺一啲虛假、互相消耗嘅人身上？所以我決定唔再迎合任何人，刪除一啲虛偽嘅朋友。我發現生活不但冇變差，反而變得前所未有咁輕鬆。成間屋靜落嚟，只剩下我一個人，飲杯熱茶，聽一首鍾意嘅音樂。呢種孤獨並唔係寂寞㗎，而係一種我同我自己相處得好好嘅最高級嘅自由。我哋唔需要幾百個點讚嘅虛偽朋友，只需要2-3個真正懂你眼淚，喺你低潮嘅時候願意伸出手嘅知己，咁就足夠㗎喇。如果你今晚都覺得生活好壓抑，覺得人際關係好虛偽、好攰，唔緊要㗎。喺阿書呢個樹洞入面，你完全可以放低所有社交面具，你可以做返自己最安靜、最真實嘅自己。好啦，今晚熄燈後嘅收音機就嚟到尾聲啦。多謝你喺呢個寂寞嘅城市裏面願意聽我講心事。如果今晚阿書嘅聲音有帶俾你一絲絲放下執着嘅放鬆，歡迎訂閱我哋呢個收音機。手機放低啦，合埋眼啦。祝你今晚有一個好踏實、冇焦慮嘅好夢。我係阿書啊，我哋下一集不見不散。晚安。